因為一掂佢就會破壞。而呢一種咁容易破碎就係最美嘅地方咧。係啊，去安慰住，先至可以完成到佢哋一切嘅呢一個 tenet 啊！真係好啊！搞錯。歡迎嚟到糧食供應所，我係 Connie。Hello， 我係 Lizzie。我係新加入嘅大 N。自己俾掌聲自己。咁我哋今日要做啲咩咧 Tatana 大家咧應該都有睇呢套戲啦，咁就叫做 Tenet。咁我哋三位都睇咗啦。係啦。我想講佢 hit 到咧，你會喺街頭見到有啲人倒後行咯，倒後行，倒後行，倒後行。咁可能大家即係睇完一個 Nolan 咁燒腦嘅一套戲咧，就會瘋狂揾好多唔同嘅解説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係從一個愛情嘅角度、情感嘅角度出發，剖析呢一套神作啦，不同凡響嘅一個解説啦。好似讚自己真係好咩？由於之後要講嘅嘢咧，都會有好多嘅劇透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未睇呢套戲咧，上面嘅呢個交叉，你睇完再翻嚟。如果大家咧有睇過 Tenet 嘅 poster 咧，有其中一張咧，真係優秀。佢優秀嘅地方，一幅相就勝過千言萬語。感受下係啦，feel唔到唔緊要嘅。聽完我哋解釋之後，話俾我哋聽，係唔係我哋講得好？我哋就會將佢分成3個層面去講啦。第一陣咧就係對白，即係突然間就即刻哇，有對白咧，佢哋就唔係淨係面頭嗰一陣。當你深入咁睇佢潛台詞、潛意識係潛意識添，跟住潛意識唔係呢套戲講，係上一套戲講嘅。第二陣咧就係佢哋之間嘅一啲表情啊、行為，好濕圖嘅嘢，你都可以喺入邊揾到一點兒嘅端倪。第三陣啦就係一啲你理解咗個時間線啊等等啊，再深入咁去思考，近乎腦補啦，我哋 disclaim 咗先啦。係啦 FF， 咁你會 get 到出嚟嘅感受解説嘅。好，咁喺我哋正式去講我哋嘅講解之前咧，咁講一講少少 background 嘅 knowledge 先。咁大家睇完電影一定都會 get 到嘅就係2個 point，咁我哋都會 base on 呢2個 point 咧去進行我哋嘅自己嘅分析嘅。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其實 Neo 係從未來一路逆行翻去過去，再順行。遇到咗 protagonist 展開呢個故仔嘅。第二個 point 咧，咁就啱都講咗佢喺未來逆行翻嚟啦。咁其實佢喺未來咧已經同呢個 protagonist 咧係有相識咗一段時間㗎啦。咁我哋又係一個層面啦，就係對白開始講起嘅。最一開始就係阿 Neo 啦，咁佢導行翻去呢個孟買嘅酒店嗰度。protagonist 覺得第一次相遇，冇錯，嗌嗰杯健怡可樂。哇！阿 Neo 係比主角更加熟悉主角，係啊，其實我真係好了解你㗎，我急不及待咁話俾你聽，其實我以前已經識你啦。但係其實即係我哋知道佢翻返嚟嘅時候，佢唔 suppose 講㗎嘛。係，其實佢有少少失控嘅。係。第二個印象最深刻嘅嗰個就係 protagonist，第一次即係嘗試逆行翻啦。咁最後尾佢咪喺個車度俾人就凍僵咗嘅。咁佢醒翻之後 protagonist 同咗阿 Neo 講話：我唔信啲即係講嘢講到模棱兩可又留白嘅人啦。跟住 Neo 嗰句 This is not fair 嗰個樣，你就會覺得其實即係你會想像即係腦補咗啦，就係其實喺未來入邊 protagonist 都有好多留白嘅嘢，因為佢哋唔講得啊。但係未來嘅時候，其實 Neo 當時其實係全心全意信佢咯，信到佢願意翻嚟咁樣做以後嘅一切。佢嗰個樣就係我信你，信到咁，你竟然咁樣同我講，你唔信我？委屈嘅金毛，大金毛，真係好似黑貓同埋大金毛。Oh my god！冇錯。好，跟住去到第3個我都印象好深刻嘅台詞咧，咁就係佢哋救嘅 cat 啊，咁佢哋後嚟咧就將佢 transfer 翻，然之後去到部車，講出個説話 ，Whose policy？ 跟住下一句就係 Ours, my friend。佢仲係佢第一次笑得咁開心，仲要握手啊！見到佢仲可以講咩咧？我終於可以用 Ours 嚟稱呼我哋。佢嘴笑到去呢度，然之後 Ours 嗰個。我覺得仲有一句咧，要最後一次逆行，然後去面對佢赴死嘅命運嘅時候，其實 protagonist 自己都知嘅，睇多條紅線就已經知道。咁 Neo 就同佢講 ：This is the end of a beautiful friendship. I'll see you at the beginning 啦。
即係其實 Neil 咧係明知道自己要赴死啦，即係佢即將要去面對自己命運，佢都要咁樣去安慰主角。同埋另外一樣嘢我好想提起就係其實呢一句This is the end of a beautiful friendship， 亦都係一個 beginning 啦。其實係一個 reference to 一套好出名嘅電影啦，就係北非電影 Casablanca 嘅最後啦，講個男主角咧，佢就同佢去一齊去革命之前咧，去講呢句説話，好有詩意啊！層次即刻，我睇最尾係真係喊咗出嚟。冇錯，所以你用住呢個心態去睇最尾個場，佢好多嘢 build inside 咗喺入邊，係同埋仲要話俾佢聽，即使我而家要去赴死啦，但係我都要留一個念想俾你喺最後，你要完成我哋嘅使命。你最後你都會攞，同埋我好中意佢兩個個表情嘅差落，一個 Neil 係笑到好開心，即係佢好似我已經冇嘢要再執着啦，冇遺憾啦，然之後笑住同佢講，然之後嗰邊 protagonist 係喊晒好唔捨得嘅時候，嗰個感覺係啊，佢仲要話俾佢聽，我哋你唔需要傷心，我哋未好來快會見嘅。係啦，我哋以後你仲會係啊，佢仲要同佢講話 You're gonna like it， 即係話俾佢聽，我哋會有好多美好嘅時刻，你等住你。我都快要哭。我而家講下都有少少。我哋只係講第一集啦，我哋只係講第一集，我哋已經要哭啦，要哭啦。咁好啦，我哋啱啱講完第一集啦，咁到第二集就係一啲，如果你要準備睇第二輯嘅時候咧，你要去留意嘅一啲嘅細微嘅動作同埋表情。其實我有好多嘅場面都可以表達到 Neil 對主角嘅溺愛啊。譬如就係有一個好印象深刻嘅，就係 Oslo 嗰個機場，佢哋就去到即係坐嗰個貨櫃去到 Oslo 咁翻去㗎嘛。咁佢越近嘅時候，主角個受傷個位就越嚟即係開始痛啦，因為佢自己俾自己痛。係啦，之後咁樣你就知。咁佢越近個位咧，咁其實第一下佢只係咁樣望一下啦，乜嘢血都冇流嘅。係仲係嘅啡色一笪㗎啫嘛。係啦，就咁樣啦。跟住阿 Neil 已經即刻。你受咗傷啦，去到啦，埋站啦，真係 anytime 都要衝出去做 mission 嘅時候，即係佢開始滴血啊嘛，跟住 Neil 係完全連任務都唔想做啦，佢就係話你受傷啦，你俾我睇下，你俾我睇下，因為相比起任務嚟講，佢覺得佢對重要啲啊。佢問咗唔止一次啦，3次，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係啊，佢話 operation anytime 係一觸即發㗎喎，係，仲有你係 one shot 㗎嘛，係啊，仲有一個位就係 Neil 即係終於開始講話整物理啊，嗰啲啦，咁其實Neil已經瞓緊覺啦，好鬼眼瞓嘅。咁跟住之後protagonist 就唔明有啲嘢啦，佢就問佢：你問完未啊？我要瞓覺啦。係啊，跟住我都係唔明。佢已經合埋咗隻眼，然之後係啊，佢就我再同你講，我再同你講。好溫柔，好氹。但我覺得如果冇愛嘅話，你阻住人瞓覺，我真係會發脾氣，真係燒出袋啊！即係講到啦，即係佢對 protagonist 係真嘅愛啦。同我講留意佢表情咧，對佢特別唔同㗎嘛。尤其是有一個鏡頭，佢哋要去即係揾咗個飛機嘅時候，係一個印度嘅人去幫佢哋去解決呢個飛機組。飛機組係啦，佢就一路佢就揾咗呢個人嚟同 protagonist 講解啊。我想講，當佢呢位專業人士喺度講緊嘢嘅時候，當 Neil 由頭到尾冇聽人哋講嘢，佢隻眼淨係望住，佢就係笑住咁，我的眼中只有你啊！嗱，其實成套 Tenet 咧，主視角咧，其實係 protagonist 嚟嘛，即係個主角自己啦。其實你會留意到 Neil 咧對其他人咧都係好 working relationship，即係好疏離嘅，即係好似翻工咁樣對同事咁樣啦。咁但係佢對 protagonist 係特別唔同嘅，好輕鬆啊！佢喺度，佢成個人嘅 gesture 啦、氛圍啦，係即刻會佢啲 playfulness 會係，同埋勁多表情咯，係啊，同埋有啲位係好 flirty 嘅，係啊。咁有一個就係有一個位我睇到好心花怒放嘅就係咧，佢哋喺 Freeport 入邊啦，佢哋咪要解鎖嘅咁樣。Oh my god！嗰個姿勢，唔係我着重嘅就係其實成程主角就係自己喺度撩咁嘛，但係Neil 其實就係有觀察佢嘅，咁所以其實佢一見到佢開唔到嘅時候，佢就會need help 咁樣啦。跟住 protagonist 嗰種yeah，actually yes， 好得意啊！同埋你有冇發現咧？每一次咧，其實都係 Neil 快啲咧，佢都會幫佢 cover 埋嗰個撳掣嘅鎖，保護慾，保護慾啦，非常之好。好啦，咁我哋去到第3浸嘅分析啦，都唔可以叫分析啦。有一個應該 Neil 都講咗好多次嘅咁嘅台詞，即係 What happens 啦，同埋覺得發生咗嘅事就係 reality 呢樣嘢，同埋係 Neil 同埋未來 protagonist 都知道發生咩事啊嘛。但係佢哋依然去 jump into 呢個 loop，
都係做呢樣嘢。去 complete 翻個因，同埋咧，因為呢一個時間性嘅設定，令我諗起咗一套戲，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就係王家衛嘅《一代宗師》咧。佢仲係有一句台詞好出名嘅，呢個我要 credit 翻我朋友啦，佢同我講嘅睇戲嘅時候，就係話世間上所有嘅相遇都係久別重逢。而我覺得對於呢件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 description 去講翻 protagonist 同埋 Neil 嗰個關係。因為喺一開始 Neil 去見 protagonist，對於 Neil 嚟講係久別重逢。佢好喺未來嘅時候同佢相處咁耐，對於未來嘅 protagonist 嚟講都係呢樣嘢。佢喺呢個 loop 入邊同 Neil 相處完之後，覺得我哋 friendship 啱啱開始，去到未來再見翻，其實都係一個久別重逢。冇錯，其實係啊，好虐心啊，係啊，好弱啊！但係你又會有一種覺得呢種命中注定嘅感覺，有種浪漫咯，真係苦澀嘅浪漫嘅感覺。同埋我就覺得未來嘅 protagonist 同埋我哋而家電影見到嘅 Neil，之所以會係呢個 Neil，同埋之所以會係呢個 protagonist， 佢哋之所以會互相喺未來相遇，係因為有呢個 loop 佢哋 experience 嘅嘢。即係無論如何，佢哋都係要面對佢哋嘅分離，面對佢哋嘅可能生死嘅離別，佢哋先至可以塑造佢哋而家嘅佢，再去相遇對翻對方。所以就知道無論幾痛苦，佢哋都會帶飛呢個漩渦入，冇錯，真係漩渦。漩渦我諗起伊藤潤二對唔住，我諗起黃耀明喎。講一個關於 Nolan 喺呢套戲嘅一個設定先，我哋理解到嘅一個設定啦。即係呢個時間線咧，就好似一條鋼線咁樣，你唔可以向左向右行嘅，你只係向前向後。即係如果我褪後我逆行嘅時候咧，我唔會變翻後生。即係我唔係個人本身變咗，而我經歷嘅時間係一樣咁多，甚至更多。所以個問題就係 Neil 咧，即使佢逆行咗咁多年翻嚟去揾翻 protagonist 咧，其實佢都係年紀好大嘅，即係可能佢20歲嘅時候逆行10年翻去10年前啦，係啦，其實佢已經30歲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 Neil 咧一開始佢喺未來認識 protagonist 係大過自己噶嘛，其實係一個年上嘅年上戀人嚟噶嘛，年上又好成熟啊，穩重啊，久經風霜，同埋好多秘密嘅感覺啊，係啊，咁但係佢逆行翻嚟之後，佢自己當然都已經經歷咗好多嘢啦，亦都俾佢教咗好多嘢之後，佢竟然可以遇翻一個年輕嘅未經人事，唔好咁樣講。太興奮啦！呢個會，好似一種反哺啊！你明唔明？我真係俾人帶領，俾人保護到，而家就咩都唔知，然後我去幫你，我去 lead 翻你啊！冇錯。但係個重點就係其實佢咧，即係有時咧，譬如拍拖都好啦，有時你會幻想我未遇到你之前，你係點樣樣㗎嘛？即係當初清潔的你，係啦，佢竟然有呢個機會可以見得翻，所以佢咁雀躍，我覺得係有好興奮，所以開心得就忍唔住同佢嗌咗杯，係啦，何 relax 咗我哋而家唔記得自己要返完工咁樣，係啊，同埋我覺得有個位，即係當然有興奮嘅位啦，但係其實於我嚟講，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藥中帶甜嘅一種感覺，就係佢哋無數次分離，但係佢終將會再見咯。宏觀嚟睇，我哋唔係真係有分離，兩個嘅命運係一直。其實呢個手勢，就係兩個嘅命運咯。冇錯。講完咁多分析嘅嘢，我想講啲係 relax 啊，中途休息一下。其實成套電影咧，其實佢為咗即係大家容易啲理解，佢用咗兩隻顏色嚟分辨呢個逆行同埋順行嘅，咁就係呢個紅色同埋藍色啊。而咁啱 Neil 係一個逆行翻嚟嘅人，咁當然代表佢嘅顏色就係藍色啦。protagonist 係一個順行嘅人，當然代表佢顏色就係紅色啦。而所謂自古紅藍出師片，明嗎？多謝多人。睇翻呢個圖，係啊，我哋唔係咁黑嘅，係啊。其實我覺得另外一個好值得講嘅位就係成個戲去表現出你逆行嘅時候，其實係好難習慣嘅，因為你嘅痛苦，你同世界其實係 disconnect 咗嘅嘛，即係你嘅時間嘅運行係同其他人唔同嘅時候，其實痛苦、孤獨嘅咯。咁你喺嗰個時代你係脫節咗嘅嘛，即係你唔屬於嗰度。係啦，咁你點樣去 navigate 或者你點樣去 survive 呢一個痛苦或者呢一個時空嘅旅行，其實係你需要有一個 faith 嘅，我覺得。Neil 嘅 faith 就係 protagonist，就係佢哋嗰段情誼啦，就係佢哋嗰個 loop，其實佢哋深信呢一個 loop。只有佢經歷完呢啲嘢，
先至有翻我之前 experience 嘅嘢。冇錯，無論如同埋何我都要去見佢。如果我就喺未來見唔到我而家深愛住嘅 protagonist，冇錯。而對於 protagonist 嚟講，佢目睹咗 Neil 對佢嘅好啦，即係佢個 beginning of 一個好 beautiful 嘅 friendship 啦。咁其實喺佢死咗之後，佢都要去 pick up 翻呢一個 faith，就係 Neil 就變成咗佢嘅 faith，因為佢要喺未來度揾翻佢，先至可以完成到佢哋一齊嘅呢一個 tenet 啊，呢一個信條啊。我諗起佢呢個成個 loop 成個 tenet 其實係由佢哋互相開始同佢哋互相去結束咯。呢個唔係命運係乜？呢個係咯，佢哋根本就係一定注定要。色情嘅咩呢個手勢？咁同埋另一個就係我覺得好搶嘅，因為大家睇嘅時候都會留意咗 Neil 袋上面啦，其實有條好顯眼嘅紅線。你見到係格格不入嘅嗰種色調嚟嘅。因為佢好中意着啲 beige 嘅顏色啦。係啦，同埋你會覺得佢好似 anytime 都係掛住，即係我FF 啦，係一個好重要嘅信物嚟嘅。咁會唔會係未來 protagonist 俾佢嘅嘢咧，或者命運嘅紅線咧？原來越老搞啊呢壇嘢。同埋我覺得睇完呢套戲真係令到我好深刻係，即係當然除咗我哋頭先講好多好 love 啊，好令我覺得好開心嘅 scene 同對白之外，就係佢哋一齊嘅時候，其實係互相係冇 share 一個好 complete 嘅一個 experience 咯。佢哋嘅經歷同埋回憶冇 sync 到啊！呢一個係一個好 sad 嘅 point。你諗下，其實譬如話佢哋要等一個好長嘅時間先可以再同對方相遇啦，但係嗰時候你等嚟嘅唔係一個真係 fully 即係同你經歷咗之前嘅嘢嘅人。係啦，即係你見到佢一翻到嚟，佢咩都唔可以講。係啦，即係佢見到佢嘅興奮係最大嘅武器啦。冇錯，佢自己都不斷重複。然後佢嘅雀躍，佢想 share 佢以後有幾 beautiful 嘅 friendship，佢 share 唔到。佢又唔可以同你講，即係其實佢哋之間嘅過程都好重要嘛。你同你愛人之間亦都俾你分享我哋之前點樣去旅行啊，乜嘢乜嘢，你一定要講噶嘛。呢一 part 嘅共鳴佢哋係冇㗎。冇啊，佢哋唔可以同佢講咯。而我覺得呢樣嘢亦都同 Tenet 呢一個戲名係好有關係。我相信大家如果睇過有唔同嘅分析都有講過 Tenet 呢個名其實係拉丁嘅呢個 Sacred Square 入邊其中一個字啦。咁呢一個係代表啲乜嘢咧 ？Tenet 呢個字就係代表我哋要 sustain 啦，保持一個恒常嘅狀態。其實同佢哋兩個之間嘅 relationship，我覺得都係好似，就係你唔可以潛越，你一定要 obey 呢個，所以要大家一齊咁樣你先可以確保到事情係真係係。佢唔可以要求更多，佢淨係可以保持呢一個狀態，而我哋做嘅所有嘢都去保存呢一個狀態。係啊。我就話見到 Neil 其實佢內心好醉，又好想去情感係好難控制㗎嘛，好想去挑戰，但係佢又唔可以咁樣做咯。係，因為如果我咁樣做嘅時候，未來嘅我同埋以前嘅我就會有嘢唔同咗，就未必可以同 protagonist。佢就唔可以做到呢個 loop 咯。係啊，就而呢個 loop 就係佢哋嘅 relationship 嘅 everything 啊，真係好搞錯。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多方面嘅剖析啦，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啦。咁其實大家都好中意呢套戲啦。係啦，因為我哋一開頭講嗰個 poster，其實大家都應該都 get 到，究竟嗰張 poster 係如此地滲入咗，精準地滲入咗佢哋之間嘅 loop，佢哋之間嘅 relationship 咁樣。即係例如喺個 poster 入邊啦，即係 protagonist 喺一邊，然之後 Neil 喺另一邊，其實一邊係逆行，一邊係順行。佢哋只就頭先我哋講嗰個，佢哋只可以互相維持住呢個 tenet。冇錯，唔可以去僭越。我好想講一個點就係啦，嗱呢個 poster 咧都係顯到咧阿 Neil 咧係好想伸手去穿過嗰個位，佢想掂嗰個裂縫，彈窿嗰個裂縫，就係佢哋啲咁 abnormal 嘅時空 travel 入邊嘅中間個裂縫嘅做中間。而佢想喺嗰個位僭越。但然而個問題係乜嘢？你記唔記得咧喺個 Freeport 嗰度第一次佢哋入去嗰個旋轉門嗰度嘅時候，有個彈窿啦，跟住 Neil 佢想掂啦，然後你記唔記得佢睇下手講咩 ？Don't touch it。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好 accurate 嘅 depiction of 呢個 relationship 或者呢一個佢哋呢個 tenet 嘅狀態，就係即使你想僭越就係唔可以 don't touch。即係有啲嘢咧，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唔可以問，唔可以掂，因為一掂佢就會破壞。Oh my god！而呢一種咁容易破碎就係最美嘅地方咧。真心，就係因為脆弱而碎，所以先至咁珍貴咯，所以先咁沉重，咁令人記住啊！即係Nolan咧，我好想講呢件事，佢拍男人真係一流。哇！冇錯係。
非常同意 Inception 一個係咯，佢 capture 到每個男人最正嘅嗰部分，甚至係以前冇俾人 capture 過。我深信 Nolan 咧對於男人咧係有愛嘅，唔係嗰種意思。I mean 即係佢對呢一樣嘢欣賞到男性嘅魅力，可以點樣去 deliver 到俾觀眾睇，係佢唔同嘅人嘅感覺，由氣質到姿態對所有嘢，佢都可以表情都拿捏到非常喺個鏡頭面前嗰一刻。多謝你 Christopher Nolan，你帶 thank 嚟 you，咗呢一套戲，多謝你呢個英國人。我朋友話俾我聽，前幾年咧佢嚟過香港嘅，跟住佢咧嚟香港嘅時候咧，佢就去咗呢個油麻地嘅電影中心，嗰個好正。大熱天時7月，佢着住個 beige 嘅 full suit，真係好 British，好型。咁我哋今日咧嘅剖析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其實就係以上就係一啲比較我哋好主觀嘅剖析啦。主觀，個大字主觀啦。FF 嚟好大。咁我哋都冇講晒好多，即係冇好詳盡，你要詳盡啲再講都可以嘅。咁所以歡迎大家喺下面 comment 你哋嘅睇法啦。有啲咩你哋 discover 到嘅位啦，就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嘅。頭先個 poster 嗰啲啦。係啦。中意我哋一條片咧，記得 like 我哋啦，可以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panel 喎。記得撳埋個 logo 咧，開着緊 notification，咁我哋每次開新片嘅時候咧，你哋都會收到通知啦。冇錯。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多謝大家睇我哋呢條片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